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師媽媽嘅頻道啦。咁啊，大家睇到咧，除咗我之外咧，我旁邊有位嘉賓啊，咁咧佢咧就係鐘素珊博士啊。咁啊，我之前咧都訪問過佢啊，歡迎你啊 Susan。Hello，大家好。係，咁我同阿 Susan 咧其實認識好多年噶啦。咁啊，Susan 間以往咧係做一個即係註冊營養師啦，仲係運動營養學嗰方面。咁後來咧就再進修咧，就成為咗註冊中醫師。咁所以你好多嘢咧，其實關於中西醫學我都係要請教你噶。咁啊，多謝你上嚟接受訪問先。咁啦，我哋之前咧其實同阿 Susan 咧都做過幾次嘅訪問㗎。咁啊，包括即係秋冬嘅食療啦、養生啦，咁同埋運動營養學啦。咁我有個 playlist 嘅，咁我擺喺呢一度。咁啊，大家咧有時間咧都可以聽下㗎。OK，咁好啦，今日咧我哋講呢個題目咧就係皮膚啊。嗱，咁啊，其實皮膚咧係好重要㗎，人嘅第一嘅印象啦。其實咧睇下你皮膚啊，咁其實就好反映個健康㗎喎。其實我想首先問下 Susan 啦，其實中醫學咧點樣睇皮膚嘅咧？中醫有一句講法咧，就係有諸內必形諸於外。咁所以你個皮膚嘅健康啊，或者你嘅面色啊，其實同你身體入邊五臟六腑個氣血係好相關嘅。咁如果講到個皮膚嘅健康咧，因為中醫五臟六腑其實係有相連嘅。咁呢啲唔同嘅臟腑咧，其實都會同個皮膚嘅健康會有關。譬如心啦，心主神明，其華在面，所以你個心氣如果足，心氣如果好，其實你個面色係會好嘅。第二咧就係肺主皮毛，咁所以你會聽過潤肺就養顏啦，係嘛？食一啲潤肺嘅食物咧，皮膚會好一啲啦。跟住同個脾胃一定有關啦，因為脾胃係氣血生化之源。咁我哋嘅食物咧會俾到營養我哋，亦都可以潤澤到個肌膚。然之後肝腎咧亦都係好有關喎，因為腎咧其實係我哋嘅生長嘅過程啊、衰老嘅過程啊，腎就會開始衰弱啦。咁所以呢一個過程其實皮膚嘅健康亦都同個年齡係好有關。咁至於肝臟嗰方面咧，如果肝氣比較有啲鬱結啊、疏泄得唔好啊、積埋啊，可能有啲瘀啊，咁其實呢啲都係斑嘅來源啊。咁你見到啦，心啊、脾胃啊、肝腎啊、肺啊，其實咧個健康，人體嘅氣血都係同我哋嘅皮膚健康係有關嘅。所以中醫咧，即係你望聞問切，一定都睇下嗰個皮膚，都話到俾我哋聽好多嘢啦。話到俾中醫望診，你望到嗰個人嘅膚色啦，有冇光澤啦，健唔健康啦，或者潛在可能有啲咩問題啦，都係睇皮膚啦，會見得到嘅。其實西方營養學咧，我哋講一個營養嘅評估咧，其實有陣時都要睇下你嗰個成個人嘅外表啊。即係如果啲皮膚好乾啊，其實即係嗰個人即係有營養極都有限噶啦。即係係。我哋都即係有陣時你可以用呢一啲做screening 啊嘛，即係譬如維他命 A 唔夠，可能真係好嚴重不足嘅時候，啲角質層會係比較多啦。係嘛，會喺個皮膚顯露出嚟啦。或者維他命 C 啦，缺乏維他命 C 嘅時候會出現呢個壞血病啦。咁喺啲手嗰度，你會見到有啲瘀點啊，呢個亦都係壞血病其中之一個症狀啦。咁如果講到話唔係話缺乏嘅，現今我諗我哋都有好多研究咧，係知道維他命啊，其實對皮膚有陣時保濕啊都好有作用嘅。咁例如維他命 B3 啦、B5 啦、B3 係有保濕嘅作用啦，B5 都係有保濕嘅作用，所以都見到有好多而家嗰啲叫咩醫學美容啊，會用咗呢啲元素擺落去啲護膚品嗰度，亦都係幫助咧製造ceramide啦，一個保濕嘅因子，需要維他命 B3 嘅。係。西方營養學咧就即係講緊，如果你有啲營養缺乏症啊，即係特別啲微量嘅營養素嘅話咧，其實就會出現即係你個狀態，啲皮膚嘅狀態就未必咁好啊。咁其實咧我哋咧就補翻補翻咧就睇下嗰啲皮膚或者身體各個營養狀態，或者足夠，其實就最好。你俾到話好多，你又不能夠話哇，即係
由50歲可以變翻20歲，即係譬如維他命 B7啦，我哋都知道唔夠就會令到啲指甲啊、皮膚啊、頭髮啊會唔健康啦，可能會甩頭髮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咪要食好多你就唔會有呢啲問題咧？又未必啊，嗬！即係我哋永遠都係學營養嘅時候都係話啊，你裝到杯水夠就最好嘅，唔夠就有缺乏。太多咩？你可能哇斟到瀉晒啊，即係喺個台面度搞到濕嗒嗒，你又要清潔啊，都要個身體去處理同埋去排泄啦，其實都會造成一個負擔。冇錯，其實即係唔夠咧，補到夠咧就已經好噶啦嚇。咁其實有陣時有用嘅嘢唔係話越多越好嘅，咁有陣時要補多咗咧，反而可能仲有害。咁所以啲朋友，如果你想皮膚靚啲咧，就都唔好立亂，即係一狂咁樣補充好多嘅營養補充製品，即係要研究。中醫都有個講法㗎，凡事莫過，過用病生。係嘛？即係所以你唔好太過過分做任何嘢，即使可能嗰樣嘢係好嘅，你太多都可能變成唔好。冇錯，即係我都聽過，即係中醫嘅理念係，即係凡事都係唔好極端嘅嚇，即係一個中和之道，即係所有都係有個平衡好啦。係咁，或者我哋講下啦。咁既然即係皮膚係顯示我哋嗰個健康嘅狀態啦，咁啊中醫咧，即係有啲咩食療咧係可以即係滋補翻皮膚咧？如果講到中醫嚟講咧，即係頭先我哋講過嗰幾個臟腑啦，即係心啦，所以養心心氣足係會有幫助啦。跟住肺啦，肺就係主皮毛，呢個係比較直接或者大家都明白，或者有陣時喺食療方面都會用得到嘅，有啲咩雪梨啊、雪耳啊、百合啊，呢啲全部都係白色嘅食物。其實白色嘅食物咧就有潤肺嘅作用嘅。咁我哋其實無形中都好多時會用到呢啲食物喺我哋嘅日常飲食。咁例如雪耳、雪梨、南北杏係可以煲湯又得，或者整啲糖水又得，係嘛？咁我哋都係攞呢個嘅潤肺啊、生津啊呢啲作用咧，其實對個皮膚係好好嘅。咁如果講到食物類別嚟講咧，其實都係好有意思嘅。中醫睇食物咧，譬如穀類嘅食物，無論係咩穀類都好啦，都有健脾嘅作用。咁所以食穀類嘅食物咧係好養脾胃嘅。咁而當中中醫覺得最養脾胃嘅就係白飯啦，因為我哋比較容易去處理啦。咁如果你講埋結合埋西方營養嘅話，當然就係要有啲全穀類啦嚇。但係呢類咧，我哋食得太多可能會比較難消化。咁所以夾雜埋一齊，跟住慢慢加多少少全穀類，咁就可以攞到西方營養嗰個好處啦，又可以平衡到中醫嘅理念。咁肺嗰方面咧，就頭先講過啲潤肺養顏嘅食物係有用啦。另外咧就係啲膠原蛋白嘅嘢啦，因為咧大家都可能聽過咧，中醫會話你食啲咩以形補形啊，豬皮啊、雞皮啊呢啲就會對個皮膚好啦。而正正就係因為其實動物嘅皮都係用膠原蛋白造成嘅，咁所以好耐以前咧，中醫就會覺得你食翻呢啲，你就可以補翻呢個身體嘅呢一個部分啦。咁但係而家我哋目前都知道啦，其實服用膠原蛋白或者你用一啲水解嘅膠原蛋白嘅補充劑，或者喺研究上面都見到係有作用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咧，除咗係皮之外啦，花膠啊、海參啊呢類食物咧都有膠原蛋白喺入邊嘅，咁都可以咧有中醫覺得咧有潤澤皮膚嘅作用嘅。係，咁膠原蛋白咧，的而且確我都即係研究過一大輪咧，就其實係真係有唔少嘅研究係話對啲乾紋啊、皺紋啊，咁有啲即係減少嘅作用啦，改善作用係啦。不過即係大家都要識得揀啦，因為膠原蛋白其實市面上都好多，即係有啲係幾優質嘅，即係似乎係海洋嗰方面嘅膠原蛋白咧，對嗰個皮膚係會好啲。咁所以我哋都要識揀。係要識揀，因為其實皮膚嚟講就主要係 Type 1第一類嘅膠原蛋白，
咁關節咧就會係第二類嘅膠原蛋白啦。但係好多時一個產品未必真係淨係得 Type 1嘅，佢可能會有 Type 1、Type 2都一齊。咁有時見到有啲產品就會講明係對皮膚同埋對關節好，就係咁解。因為其實身體有好多地方都有膠原蛋白，就唔係淨係皮膚。所以其實你食咗一啲產品，你覺得咦點解都好似冇乜用咧？其實未必係明顯到我哋肉眼即時可以見得到嘅。係，其實膠原蛋白咧，即係如果大家係唔想話另外去俾錢去買補充品嘅話咧，就係頭先食頭先阿 Susan 講嗰啲嘅食物啦，即係日常飲食可以用呢啲食物啦。咁另外，因為製造膠原蛋白係需要維生素 C 啊，所以其實咧維生素 C 都不能夠缺乏嘅。咁又講翻中醫嘅食物類別，頭先原來漏咗。咁咧喺咁多種食物類別啦，中醫會講穀類啦、肉類啦，即係啲禽肉啊、畜肉啊，呢個係一類嘅食物啦。蔬菜係一個食物啦，果類亦都係一個食物啦。咁其實咧，生果類呢一類食物咧，係最多係中醫覺得有滋陰、生津、潤肺嗰個作用嘅。咁亦都係咧嗰個味道嚟講咧，佢係叫帶呢個甘同埋酸味。咁我哋食生果好多時都知道係你生啲嘅時候就可能酸啲啦，轉到甜嘅時候就會係甘味啦。咁無獨有偶咧，其實咧維生素 C 咧都係一個叫抗壞血酸，佢都係一個酸性嘅物質。咁其他嘅食物嘅類別咧，例如係動物嘅肉類啦，或者係穀類啦，其實中醫都冇乜特別講過話係有啲咁嘅生津嘅作用。咁生津嘅作用咧，對個肺啦，個滋潤咧係好明顯嘅。咁所以食生果咧，我哋成日西方都話對皮膚健康會有幫助嘅。咁其實喺中醫嚟講咧，講到食物類別，話係即係對個皮膚最直接有幫助咧，都不能缺乏水果嘅。係蔬菜都冇咁明顯，因為蔬菜其實中醫睇個功用咧，係喺個大腸嗰度會多啲嘅，都係話可以幫助通到大便嘅。咁但係生果咧，除咗有可能都會有啲通到大便嘅作用啦，但係生津係好明顯嘅。係其實所以即係有陣時，即係我哋西方營養學同中醫其實都係好吻合噶喎，即係佢好。係啊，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哇，中醫你啲幾千年嘅之前嘅嘢，你仲攞出嚟講，你會唔會好 out 啊？其實咧都唔係㗎，你睇翻。因為佢哋當中有好多智慧啦，有好多好超強嘅一啲觀察力，你由零開始慢慢去形成一個系統咧，其實係唔容易嘅事。而當其時真係咁貧乏嘅一啲科技嘅時候，佢哋用自己好強嘅觀察力出嚟形成咗一個系統。咁好多其實到而家我哋都係覺得，咦係喎，真係好認同喎，或者當中可以再發展嘅一啲方向俾到我哋嘅。係冇錯，即係中醫基本上佢個系統就係佢係用個臨床經驗咯，好多年嘅臨床經驗累積咗一啲好多嘅經驗，一啲嘅治療嘅方案啊咁樣。只不過西醫咧就用一啲點啊，我哋叫即係實證醫學啦，呢個都必須要嘅，因為而家我哋係需要多啲嘅證據去證明呢樣嘢係真係有用嘅。不過我覺得中醫嘅嘢係經得起考驗嘅。係啊，其實仲有好大發展空間，因為好多食物裏邊，即係中醫嗰啲藥材啊咁嗰啲都好多研究可以做。係啊，都係嗰句啦。對飲食嚟講，中醫其實幾千年前已經講咗，即係咩叫健康飲食㗎啦。喂，都唔聽嘅，講咗幾千年啦。其實同而家西方嗰啲營養嘅講法其實都好吻合嘅。
嗱呢個咧就有排講嘅呢個。冇人聽。西方營養學嘅，其實我覺得健康飲食嘅其實同中醫就好吻合嘅，即係包括你唔同嘅食物種類都要食啦咁樣樣。咁所以頭先講咧，你頭先講話譬如穀類要食啊，生果要食啊，現今啲人咧好怕，好多就好怕食呢方面。但係我覺得大家要明白，你食少咗一啲嘅食物種類嘅話，係會影響到身體各樣嘢，咁皮膚係其中一樣。係啊，同埋西醫中醫又成日講即係節制嗰個重要性。咁係到今時今日，我哋只係越嚟越冇節制，唔係冇聽到即係前人嘅一啲智慧去做呢樣嘢。係，我想問下咧，其實即係女性咧，隨着年紀增加咧，咁啲皮膚都一定會改變啦。咁除咗開始多啲乾紋咧，啲皮膚乾咗之後，同埋啲面色又會差啲喎。咁其實中醫點樣解釋即係呢啲變化係點樣影響我哋嘅皮膚健康？喺我國現存第一部嘅中醫著作，呢部叫做《黃帝內經》，喺入邊已經講咗咧唔同年齡嘅女性身體嘅一啲變化。而我哋生長嘅歷程當中，同個腎氣係好有關嘅。由開始 BB 仔嘅時候，腎氣未充，到慢慢開始腎氣充盈，去到呢個發育時期啦，跟住去到最巔峰啦，跟住會下降啦。呢個歷程咧就腎氣盛同埋衰。咁咧女子嚟講咧，佢哋就會用7嘅倍數嘅。咁達至巔峰咧就係47嗰陣就28歲嗰陣咧，其實喺各方面咧都係十分之理想嘅，係最 prime 係啊。到之後嗰7年或者再之後咧，即係57嘅時候咧，就開始面似焦，髮似墮，即係個面開始個色會有啲轉變啦，開始冇咁光澤啦，頭髮開始甩啦。咁所以35歲呢個係一個轉捩點啊！咁所以如果你想好好地保持自己嘅狀態咧，其實最好就喺35歲之前。咁如果都真係過咗咯，咁點算咧？就係今日咯。我覺得你如果聽完之後，你覺得哇要開始做翻一啲養生嘅嘢，就係今日要開始啦。係其實35歲咧，今時今日嘅現代人嚟講咧，都係好後生。不過咧，無可否認就女性開始踏入呢個我哋叫更年期前期嘅 perimenopause 咁樣樣。咁你啲荷爾蒙咧都開始有變化咁樣咯。係啊。咁我唔係就係話咩高齡產婦，我哋嗰陣學就係35歲。咪係要叫做高齡產婦咯，以前，但係而家可能都可以推遲啲，因為大家對於保養嗰方面嘅意識都真係強咗嘅。係，咁既然係咁樣，我哋譬如女性點樣可以即係年齡開始增長啦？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即係特別可以逆齡咧？逆齡機咧？呢樣嘢如果喺中西醫都有一啲唔同嘅睇法嘅。咁如果中醫嚟講咧，其實個面色啊各樣嘢唔好咧，或者個人嘅健康唔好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同個氣血有關。你嘅氣血唔運行唔暢順，形成好多可能聚液成痰啊，啲濕又積聚啊，你個脾又虛啊，個肺又虛啊，腎又開始虛啊，肝氣又鬱結啊，可能同個情緒唔識得疏解係會有關啊。呢啲種種嘢咧都係會即係少則你可能喺個面色嗰度見到啦，但係入邊啊都會有啲轉變啊，身體嘅健康嘅狀況都會有啲轉變。所以喺飲食方面咧，如果要健脾胃，其實第一樣你應該要盡量減少做嘅咧，都真係唔好食咁多凍嘢。我諗喺好多香港人又好，其他國家嘅人都好啦，一到夏天，你邊個唔攞住一支凍飲啊，好多冰啊，或者食完飯又要飲凍嘢啊？甚至乎如果係外國嘅話咧，其實好流行會食沙律啊，一啲未煮熟嘅蔬菜啊，好大量咁樣食啊。呢一啲嘅習慣，其實都係會損害咗個脾胃嘅功能。咁個脾胃功能一弱咧，啲濕氣就會形成啦，或者個脾胃功能弱咧，中醫就會覺得個吸收啊、運化啲營養嗰方面咧就唔會咁理想啦。咁於是個人可能浮浮腫腫啦，
面色又唔好啦。咁另外就係肝啦，肝氣鬱結嘅話咧，如果你唔識得疏通調達自己嗰個心理嘅狀態啊，或者係舒壓咧，亦都會形成一啲氣滯血瘀，跟住咧就有啲斑嘅會出現啦。咁如果喺飲食上面你想有呢一個幫助疏肝啊呢一個作用嘅話咧，就一定係有好多花茶都有呢個作用嘅。咁例如係菊花啊、玫瑰花啊、洛神花，好多花茶咧都會有啲疏通翻呢一個肝氣鬱結嘅作用嘅。另外咧就有啲活血化瘀嘅食物啦。咁其實蔬菜係一個中醫覺得係可以幫助到活血化瘀嘅食物啦。另外就係啲木耳啊、紫菜啊嗰類咧都會有啲活血化瘀嘅作用嘅。所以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即係年紀大咗都有斑啦。咁其實我都睇過中醫，佢第一句問我你係咪係咪有啲鬱結啊咁樣樣。咁所以其實都係吻合㗎喎，係嘛？即係一個人嘅情緒呢樣嘢咧，通常自己唔知嘅，自己你係通常話係咪好緊張啊？你係咪生活有啲咩壓力？冇啊冇啊，但係可能有啲人已經開始甩頭髮啊、斑禿啊。或者瞓唔到啊，佢唔覺得有問題嘅，但係其實係無形中你唔覺得有問題啫，但係會令到你嘅身體係有啲轉變嘅。喺個皮膚嗰度即係顯晒出嚟，皮膚喺個健康啊，或者睡眠啊，或者你周邊嘅人可能會覺得你做乜呢排咁猛整啊，但係你可能自己都仲係未察覺得到。其實頭先講嗰啲斑咧，我即係都知道有一個名稱叫黃褐斑啦。咁其實喺中醫嚟講，係咪同荷爾蒙斑係類似嘅？其實中醫冇咁細分啲斑嘅，因為以前你知佢冇呢一種嘅科技去分啊，邊啲係屬於荷爾蒙斑。咁如果係即係荷爾蒙斑呢一類咧，其實應該係同呢個腎虛有關啦，同埋啲肝氣鬱結係會有關係而出現嘅。咁所以個治療方法咧，中醫講嘅辨證論治咧，都係結果都係睇你個人嘅身體狀況係表露咗有啲咩嘅情況，然之後去治療。咁個治療方面咧，其實除咗係食療啦、藥療啦，佢亦都會利用針灸去治療嘅。咁其實針灸你或者都見過，就係拮喺個面上面啦，跟住你覺得得唔得㗎？咁其實都係用針灸呢一個令到氣血循環好啲嘅呢一個原則去治療翻啲斑。咁當然你唔會話拮一兩次就即刻會清晒會走晒，你都需要一個療程，同埋需要其他方面嘅配合，例如你嘅飲食啦。你一方面做呢啲療程，令到個氣血循環會好啲，你會唔會喺生活上面都依然咁執着啊，或者係咁氣機咁鬱結啊？情緒唔識得去舒達啊，或者你係完全唔做運動嘅，你又坐喺一個好冰凍嘅一個空調嘅環境之下嘅。呢個你氣血自然都係會唔好嘅，所以而家好多香港嘅女士啦，因為成日長期坐喺辦公室工作，真係好凍㗎。你喺個雪房入邊，你就算夏天，我而家出街見到有啲女士出去食 lunch 咧，佢係着晒成套黑衫，仲要着住冷衫。而家香港其實都好熱㗎啦，開始係好熱，但係佢都未曾嘅能夠解凍啊，所以你諗下佢入邊嘅氣血個情況，因為環境嘅因素咧，其實都會變差。你應該係做翻啲運動啦，唔係話要做好大量，其實做好大量都係凡事莫過，過用病生，你會好損傷、好消耗你嘅津液，因為你出得太多汗。但係適量嘅運動咧，係會幫助你個人個氣血好啲啦，或者對於你啲末端啊、手指、腳趾尖啊，啲氣血可以去得到、運行到去全身。其實呢一個係保健嘅一個基本嚟嘅。咁好多方面都有呢個作用啦。咁你認為邊一類型嘅運動對啲氣血係最有幫助？係咪要啲即係帶氧運動咁樣咧？因為女性嚟講，你話而家其實最緊要係要做負重嘅運動喎。咁係啊，如果講到運動方面嚇，又可能係另一個 topic。不過喺度講少少先。我諗因人而異嘅。你如果係從來未做過運動咧，你就算行啊，
急步行啊，一段時間半個鐘頭啊，跟住慢慢加上去啊，或者個強度慢慢加啊，呢啲都可以令個氣血循環係好啲嘅。咁當然我哋而家會知道啊，其實啲肌肉都好需要保護喎，或者啲骨骼嘅健康都需要做到負重運動，或者你就算係唔係話骨骼健康啊，個形態要靚啲啊，其實年紀大咗你都會流失肌肉，所以呢樣嘢你都要盡量要保持住。如果唔係，其實你個皮膚幾靚都好啦，你可能好弱啊，行唔到啊，腰酸骨痛啊，攞唔到嘢啊，外出嘅時候有啲困難啊，咁呢個都或者活動有困難，照顧自己都有困難，咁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嘅情況咯。其實除咗飲食啦、運動同即係瞓覺都好緊要喎。即係我覺得通常都係冇瞓唔夠覺咧，其實就會容易出斑啊，啲皮膚又中會起醫咪成日話幾多點係啦，或者之前瞓係最好嘅。係咪11咁通點啊？常就係好似話要11點啦，係啊11點。咁通常就係話呢個時間咧就會養肝啊。當你休息嘅時候咧，肝入邊嗰啲血就會歸翻去個肝臟嗰度，然之後就會幫個身體做修補啊。呢個係一個中醫嘅一個概念嚟嘅。咁但係其實11點咧係行緊膽經。跟住1點咧就行肝經，咁因為肝膽相照啦，肝膽係相表裏有關係啦，咁所以呢個系統之下，如果你想修補翻個身體，其實中醫係話最好就係11點到你就瞓就最好啦。咁但係我同過好多人講完都係大家都係微笑對住我，知道啦，Miss，咁但係其實好難做得到，因為大家都係夜晚嘅時候，可能好多嘢會吸引咗佢去一路咁樣去睇嘅。咁我都係嗰句啦，你11點係一個目標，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得嘅話咧，你現在係幾多點瞓？你可以褪前半個鐘咁樣慢慢褪，因為你冇可能，佢哋實會講，其實我試過㗎啦，我11點就瞓落床，我瞓唔着啊，結果咧碌嚟碌去咧，都係要去到咧1點2點或者都係督嗰個鐘數先瞓到。其實冇可能你可以即係個生理時鐘可以即刻調校到11點嘅。咁但係你始終你如果係2點先瞓，你可以調到去1點，都好過係2點。咁當你做到1點嘅時候，你再調去12點半，你係容易啲調校去，即係你一去就去到嗰個11點，就其實係好難。不過盡量啦，大家其實都知道夜瞓係唔好嘅，係咪？但係即係做唔做得到，你應該自己慢慢去做，同埋你幾想係有健康咯。因為呢個休息對於唔好話皮膚啦，對於成個人身體嘅健康修復都係重要嘅。係，其實11點呢個好似成日好似講係一個 magic number 咁，其實係咪同個環境係有關係咧？即係天黑晒，係同個肝膽有關係一啲，即係呢個時間應該係俾呢啲臟腑係休息嘅。因為譬如即係中醫嚟講，其實所有臟腑都有佢嘅活動啦。咁肝都係一個好忙碌嘅一個臟腑嚟嘅。咁而佢如果冇時間休息嘅話咧，其實就會對個即係好多氣血嘅問題會有啲鬱結啊，呢啲情況會出現咯。咁你又諗下啦，如果你能夠11點瞓，其實通常呢個人都係會比較精神好啦，或者係個生活規律啦，情緒控制啦，各樣嘢都係應該係唔錯嘅。即係如果你成個人都冇規律啊，其實你可能精神狀態一時高一時低啊，唔係咁平均。即係中醫其實好強調你其實平衡係最好，所以點解一個最基礎嘅概念就係嗰個陰陽嗰個符號，陰中有陽，陽中有陰，一半一半。咁呢個狀態，你個身體機能平衡係最好嘅。即係唔會有某一個臟腑得唔到佢需要嘅嘢而 override，或者係令到其他臟腑又要做多啲嘢嚟到去幫你啊，或者因為你嘅唔舒服、你嘅病而影響到另一個臟腑嘅工作啊，就係呢一個嘅整體觀念。咁對於一啲譬如要返夜更啊，又或者有啲人成日飛啊，即係嗰啲生活冇乜規律嗰啲人，其實就比較大挑戰。
你覺得非常傷心係咪？係一個難題嚟嘅。咁通常呢一類嘅工作，當然你如果真係處於呢個工作，你係無可避免啦。咁我哋睇翻其實中醫嘅開始嘅時候，其實冇呢啲嘢嘅。其實而家即係發展到我哋個社會係要24小時運作，以前唔係嘅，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根本我哋如果循序翻呢個24節氣，我哋全年瞓得最多嘅時間咧係冬天，因為冬天冇得耕種啦，同埋已經係好早就太陽落山，好遲先太陽出嘅。咁同埋比較凍嘅環境咧，你都係應該留喺室內瞓得最多。而瞓得最少咧，就正值係夏天啦，因為夏天係最忙碌嘅時候啦，日頭就出啦，跟住夜晚可能就比較遲先天黑啦。會循翻呢一個自然嘅規律嚟到去生活。咁而家冇得咁樣嘅時候，就都冇辦法㗎啦。咁如果真係有呢一種嘅工作嘅人士，或者你係都有同學問過嘅，即係如果我要飛去美國嗰度旅行喎，會有時差嘅問題喎，咁係咪唔好去旅行啊？咁我又覺得唔係嘅，因為其實去旅行咧，你都可以令個心境好舒暢啊，好開心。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人係好難適應時差，因為咧其實中醫都有一啲講法，就係你個人容唔容易適應個環境。會唔會因為環境嘅少少轉變，你會覺得係好難去適應得到啊？好辛苦啊！即係凍又唔中意啊，熱又唔中意啊，濕又覺得唔好啊，打風又好掹整啊，落雨又唔開心啊！你適應唔到環境嘅話咧，你飛到咁遠，你要幾日先適應個時差，跟住你都走啦。翻到嚟香港，你又要一段時間先適應個時差。咁可能你就要自己真係諗下，你係咪要飛到咁遠去旅行？即係旅行可能帶俾你歡樂，你咪喺翻自己個時間嗰個 time zone 嗰度去做旅遊咯。咁如果你真係咁辛苦嘅話，其實都真係可能要諗唔同嘅方法去令自己會係好瞓啲，或者用一啲其他而家我哋現今西方醫學會可以幫到睡眠嘅嘢，去盡量快啲調節咯。都有方法嘅。但係如果你經常係要咁做，當然你可能你份工已經可能令到你個人比較緊張，咁你可能就要用其他方法去舒緩，即係運動啊，或者係睇書啊、聽音樂啊，你盡量要喺啲其他方面攞翻個平衡。不過我幾時都話，其實你要健康，你係要付出嘅，即係你要付出一啲努力啦，係咪？咁我自己就關顧自己多啲咯，有時我哋好側重於即係工作啊，賺錢有時係冇辦法嘅，咁但係你有嘅時間，你會唔會就用咗嚟打機？你覺得係好舒緩，但係嗰個精神狀態其實你係不能夠放鬆得到，你可能需要揾另外嘅嘢先至真正放鬆得到。係冇錯。係啊，咁我想Susan 可唔可以俾少少建議我哋咧？其實我哋咧即係鼓勵大家啦，可以即係挑戰下自己，就即係做一啲健康嘅改變啦。咁Susan 你覺得如果飲食上咧對我哋皮膚好啲，或者有冇可能有幾個重點，有邊幾樣嘢你覺得可以試下由即係今日開始試下做？好。咁咧，其實第一樣當然你個脾胃要好啦，可以嘅話食少啲凍嘢啦，又或者真係盡量少冰啊，等到啲嘢唔係咁凍嘅時候飲，同埋個量唔好咁多啦。即係我唔相信有即係雪糕係有啲食療嘅狀，就算你係有芝麻啊，或者你加咩何首烏或者乜乜乜啊，話呢啲元素有養生嘅狀，但係佢擺咗去一個雪糕嗰度。你根本個脾胃嘅吸收都唔好啦，咁所以即係凍嘢盡量要減少，或者係個量啊，個溫度上面盡量自己慢慢調節。另外就喺你嘅飲食方面咧，盡量食少啲添加劑加工嘅嘢，即係始終嗰啲叫原形嘅食物啦。喺中醫嚟講，蔬菜就係蔬菜啦，水果就係水果，你唔好食啲甜品啊嗰類嘅嘢啦。同埋其實食甜品對於我哋皮膚其實係唔好嘅，因為佢有一個叫最終糖化蛋白會出嚟嘅。呢一樣嘢咧係會破壞我哋嘅膠原蛋白啦，令佢變得乾枯同埋脆弱。所以其實食得多甜品甜食咧係對皮膚唔好嘅。
生活習慣方面咧，少啲紫外光嘅損害啦，即係防曬呢樣嘢咧，大家都應該要做。如果你想個皮膚健康，係應該要做嘅。咁譬如飲品方面，除咗甜嘅飲品唔好飲太多之外咧，其實啲咖啡因少量 OK 嘅。但係如果你全日都係咁一路飲茶啊、飲咖啡啊，其實係會好有利尿呢個作用咧，係會令我哋身體嘅津液會流失。咁所以津液流失，皮膚嘅自然會係比較乾燥啦。因為皮膚係中意潤嘅，中意潤澤。咁所以你幾時都好有一啲滋潤嘅嘢咧，係比較會有幫助。咁例如即係雪耳呢啲，雖然唔係有膠原蛋白嚇，但係佢有一個潤燥嘅作用。雪梨呢啲都係有啲潤燥嘅作用。食生果係重要嘅。我哋成日即係最少日要有2個水果啦，一個就相等於一個拳頭咁大啦。呢個係基本嘅，即係除咗佢有維生素 C 之外咧，喺中醫嚟講咧，生果都係重要嘅。咁另外睡眠作息啦，適量嘅運動啦，好多方面即係多管齊下，其實你個皮膚會好，唔單止皮膚會好，身體都會好。係即係我長氣再補充多一句咧，就係甜嘅嘢係唔包括生果，生果係對大家嘅皮膚係好嘅。當然啦，即係其實呢類嘅糖分同埋你食嘅份量只係唔係好多啊。所以如果你問到就係咪香蕉唔好啊，或者係其他生果太甜嗰啲係咪唔好？多元化為目標，然之後其實喺一個適當嘅份量之下係冇問題。最大嘅問題係你飲嗰啲甜飲品啦，就算香港而家講緊低糖，其實啲糖最終嗰支嘢可能500毫升，其實你計落都唔少嘅。或者你啲飲品入邊大家最中意嘅珍珠奶茶，咁你如果係少咗甜，其實都唔係好少㗎。你如果係飲一啲無糖嘅飲品啊，或者你自己用一啲譬如紅棗，佢本身有啲甜味嘅，佢有啲養血嘅作用。或者係用龍眼肉呢啲有安心神嘅功效，有啲功能食物，點都好過你食下珍珠啊，或者係唔知啲咩護香唔知乜乜嗰啲係粉開出嚟係加工嘅食物，其實佢冇功能可以幫到你嘅健康。咁你不如係食翻一啲即係就算有啲甜味都係有啲功能嘅嘢咯。係你嗰啲珍珠奶茶，就算你唔要糖啊，但係你加咗珍珠咧，珍珠本身浸住喺啲糖漿噶嘛，其實嗰度都好多。香港有一間咧，就佢話佢自己啲產品係冇添加糖，佢完全係用本身嘅元素嘅甜味，佢啲珍珠都真係冇加糖嘅。咁但係味道真係爭少少嘅。但係佢嗰啲配搭咧係有啲即係養生嘅配搭嘅，下次翻嚟帶佢哋試。下次翻香港就要去試下啦，係好。今日好多謝阿 Susan 又接受訪問，每一次同你傾完咧，又學咗好多嘢。咁咧，其實阿 Susan 咧，你係做教書噶喎，即係我知你即係有喺大學嗰度教下書。係啊，其實教書教咗好多年噶啦，不過自從唔喺體院做份正職之後咧，教書就多咗。仲有就係開始咗教埋啲經絡嘅瑜伽啦，養生少少嘅嘢啦。係。咁我知道阿Susan 咧都有講一啲即係教呢啲即係食療啊嘅一啲嘅課程啦。咁我知喺香港啦，藥膳啦，係啦，藥膳啦。咁啊喺香港咧就大受好評嘅。咁咧我咧就同阿 Susan 講啊，即係唔知有冇機會俾我哋呢啲海外嘅朋友咧，即係搞一個網上嘅課程咧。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即係可以。即係學習下啦，一齊咁啊！佢即係我哋略為傾過，其實可以有啲咩可以講咧？講下藥膳啦，係咪養生藥膳啦？講下辨別個體質嘅食療。其實中醫就係你唔同嘅體質就唔同嘅食法喎嚇，嗰樣嘢。係啊，即係就算係同一類嘅食物，譬如水果類，咁可能因應翻你嘅體質，可能某啲水果會係比較適合，某一啲。你自己有陣時都知嘅，因為你食咗會唔舒服。咁唔係話水果就唔食得，但係你係要揾一啲適合你嘅體質嘅食物嚟到做翻一個配搭。係。咁同埋我哋亦都可以講下，即係
家庭常用嘅中藥啦，即係一啲藥唔同嘅藥材係嘛，即係譬如煲湯係啊，啊，即係個我哋廣東人就最叻就係煲湯噶啦，有時會因應翻唔同嘅氣候啦，或者因應翻自己身體嘅需要啦，嚟到煲翻啲湯水飲，咁亦都有個養生嘅作用嘅。我哋都好中意飲湯或者係啊，啲中意飲啊。你平時翻工，我有個熱水壺，究竟我擺啲咩嘢落去？飲咗又對自己嘅身體好或者適合嘅，咁呢啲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就我非常之中意嘅，又簡單又唔使就咁焗下啲唔同嘅，就係因為簡單方便，有時我哋都未必有時間去煲個湯嚇，咁就日常可以做得到一啲養生嘅嘢，都會對自己嘅健康有幫助。咁似乎好實用啊嚇，即係我哋又講下秋冬養生咁樣樣。咁啊，大家咧，如果咧有興趣呢個課程嘅話咧，其實我哋未開課，我哋淨係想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啫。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第一你可以留言啦，就鼓勵下我哋啦。咁你亦都咧可以，我喺下邊説明文嗰度咧就加咗條連結嘅，咁咧就會有個 page，咁就即係唔係需要付費住嘅，OK？咁我哋咧基本上咧純粹你係好似一個即係後即係 waiting list 咁樣樣嘅啫，等大家即係 line up 定咁樣樣。咁因為我哋即係夠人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開班咁樣咯，好嘛？咁啊，大家可以表達下你有冇興趣啦，同埋想知道啲乜嘢咧，其實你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咁樣咯嚇。OK，咁啊好多謝阿 Susan 啊，係啊，咁啊我哋咧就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咧阿 Susan 可以繼續同我哋分享啦，好似我哋可以傾下頭髮喎，下次係嘛？頭髮都好重要啊，係點樣可以唔好咁多白頭髮啊？點解唔好甩咁多頭髮？皮膚又講下頭髮，係啊，呢啲好重要。OK，好啊，喂，多謝大家收睇啊。OK，Susan 遲啲見啦，拜拜。好啦，多謝 Priscilla，多謝大家。拜拜。